大家好，歡迎嚟到呢條片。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嚟到去介紹呢個種子碼嘅。咁我見到都有人喺度做緊啦，所以我就想試下啦。咁首先咧，第一個種子啦，今日想介紹嘅咧就係叫做184961483嘅。咁你打個種子嘅話就好簡單嘅啫。下面咧我就示範一下啦。雖然呢個比較有少少難記，但係我想俾你睇啲嘢。首先咧就咁創建新世界啦，咁就會有世界名稱啦。預設遊戲模式難易度作弊永為晝白夜白晝。之後下面咧就有個種子碼嘅，咁你就可以打啦。咁通常都係填數字，咁你中意係咯，咁填，咁就會帶你去唔同嘅地方世界咁噶啦。咁我哋抽咗呢個俾大家睇先啦。咁首先咧，你就見到哇咩嚟㗎？下面比較難睇啲，但係下面係一個呢個新版本咧，佢係呢個叫做考人嘅神典啦，好似係咁叫。覺得嘅一個神典啦，所以就會一啲唔知加上嘢嘅生物。咁咧，我記得咧就會有一個叫做一個等等，一個叫做 boss 嘅嘢嘅，咁佢就係巨型啦，大家應該都會知道嘅。如果有玩唔係呢個電腦版嘅話，咁我就會教呢個 Night Vision 係啦。咁呢個咧sorry 打咗人哋個建築物。呢個嘅海底神殿啦，如果係你喺生存模式玩呢個嘅話，就記得要一個海底呼吸嗰個嘢。如果唔係就會變上咗你係會死亡。咁樣下面全部都係水嚟嘅，所以你一定要噶啦。如果你生存模式玩，咁會有啲雞泡魚嘅生物嘅。雖然我都唔係好探索過呢個地方，但係就帶你哋睇一睇啦。呢啲雞泡咁係啦，呢隻嘢就喺度啦。好似咧，印象中咧，佢就係會俾一個叫做 mining fatigue 嘅嘢嘅，即係你掘嘢好慢啦。之後咧嚇死我啦！咁大概咁，同埋宣佈一下咧，Lucky Block 咧喺呢個新版本係用唔到嘅。咁我就揾到一個新嘅 mod 啦。咁我哋嗰個打 boss 嗰個就會繼續嘅。咁希望 BQ 會同意啦，因為我發夢發到佢唔同意哈。之後係啦，咁呢個種子咧就係咁多噶啦。好啦，咁到下一個種子。好啦，咁第二個種子啦。第二個種子咧就係999，我諗大家都應該知道呢個嘅。咁呢個種子咧就係好簡單啦，係一個村莊，係一個一開始嘅村莊，好易記同埋好點講咧，即係總之唔好意思啱啱有啲嘢。總之咁就介紹一下啦。呢個村莊都唔錯嘅，有一個呢個叫教堂啦。雖然我覺得事情冇多啲啦，唔好意思，我繼續啦。咁咧呢個村莊都幾好嘅，有圖書館啦，又有啲寫屋啦，有個瞭望台啦。咁之後仲有一個呢個叫做我都唔係好唔知中文係叫乜鬼。咁總之一個地方係有個箱啦，都係抽嘢嘅。呢度咧就係有個出口啦，3個麵包同一個蘋果。咁生存咧就好同我講嘢，係啦咁樣。呢個地方都冇乜嘢好做嘅，你可以自己喺度起一個新嘅生存世界啦，睇下 YouTube 都會練得嘅，我覺得幾好啦。咁到下一個種子。好啦，咁另外一個世界咧就叫做11194嘅，下一個種子 ，sorry。咁呢個世界咧，快啲啦！呢個世界咧就係，喂啦，好似
似係呢邊，我冇記錯嘅話。係啦，應該咧，你只要開始喺棵樹上面嘅，咁咧繼續行啦。我知嘅是這樣嘅。我記得啦，如果唔係嘅話就當我失手啦。乖啦，點解真係咧？唔係呢邊咧？係呢邊咧？咁正常咧就係一個沙漠村莊同埋一個嗰啲叫沙漠隔離嗰啲通常叫咩咧？我都唔知。橙色嗰啲木啊，橙色嗰啲木個村莊嘅。咁我打出種子咧，呢個係錯誤嘅。好啦，咁我揾到先，繼續啦。咁大家睇嚟係我錯咗啦。咁另外一個世界咧，咁我繼續啦。另外一個世界咧嘅種子碼咧就係1413509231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特別啲嘅村莊啦，好雜啊！哇，同埋啲村民添喎，正喎！喂，哇，好雜啊部機！即係而家咧就係有個呢個係特別啲嘅，有埋呢啲摩士嘅摩士 cobblestone，OK， 摩士 cobblestone 就係咁。包圍村民啊，正啊！呢個就係啲比較稀有嘅村莊啦。係啦，你可以如果你自己中意嘅話，你就可以當收藏啦呢啲啊。咁有可能咧，你唔識得揾到喎，因為呢個係一個我係呢個係佢 download 翻嚟嘅呢個種子係。咁大家如果我呢度仲有個村莊添。我相信佢可能本身唔係咁嘅，係一個創作呢個嘅人去整翻嚟㗎啦。呢個就係一個正常嘅村莊。我村莊唔係嚟嘅。我村莊做咩？係啦，咁樣就呢度仲有另外村莊添嘅。咁樣咧。係啦，就咁多啦，呢個村莊，唔係呢個種子就係咁多啦。OK， 下一個種子再見。咁到下一個種子碼啦，係即係減號啦，19506666809。咁如果你真係想去 try 嘅話咧，你就可以寫低呢個種子碼啦，咁方便你去睇嘅。咁記住咯，你可以 post 咗佢啦。如果你想記錄低或者抄低嘅話 ，OK。呢個咧就應該係一個叫做沙漠 temple。咁可能你一開始都唔係呢個位嘅，可能。咁應該你揾到啦，係一個明啦。咁係咪有天之記你拆咗呢個最好啦？咁裏面就真係就7嚿金，3個 emerald， 6嚿腐肉，6嚿骨頭，4嚿金。一本係捷茲克星，好似4啊。捷茲克星4嘅附魔書，4嚿鐵，13嚿金同埋9嚿骨頭。呢度就係一本效率3嘅附魔書，呢個就5嚿鐵。最尾一個就係冇，就係咁嘅。如果中意嘅話，可以去讚佢啦，冇乜所謂。好快走啊！好最好玩嚟嘅。但如果你生存模式嘅話，當然唔會讚佢啦。咁拆嗰個之後就好像如果你中意 TNT 就攞埋佢啦。咁樣咧，我諗今日原來仲有一個喺度。咁我 check 埋嗰個咧，今日時間就應該差唔多㗎啦。嗱，咁我同你哋講聲啦。咁咧嗰個我仲預備咗3個 Lucky Block Race 嘅。咁如果大家想睇嘅話，我哋好快會同 BBQ 一齊拍㗎啦。點解我會落咗去咧？咁呢度有2嚿金、2嚿鐵、6個骨頭，另外先有1個diamond 喎，同埋呢個馬鞍啊安，好稀有嘅呢啲嘢都係1個 diamond 啦，1個安啦，9嚿腐肉、6嚿骨頭同埋1個 M，3個喎，好正呢個，3嚿 diamond、2嚿金、5嚿腐肉、6嚿骨頭，
5嚿骨頭、6嚿金、3塊腐肉同埋一個抗火性魔書，我哋做咗啦。咁係啦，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希望你哋會 like 同埋訂閱我啦。好啦，拜拜。